之前我出過一條片咧，就係講死亡經歷嘅。咁啊，大家都有好多留言話翻俾我聽，自己有親身嘅經歷係點。咁所以我今日特登請咗個特別嘉賓上嚟同我傾下偈咧，就講講點解會有啲咁嘅經歷咧，同埋會發生咩事咧。咁呢個嘉賓咧就係國學大師紫藤居士羅浩良先生。大家好。我知就條片就講死亡經歷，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即係我啲親人曾經過世之前喺醫院咧睇到好多嘢啊！知點解前面擺咗咁多攤檔喺度嘅？究竟係咩事咧？或者有啲人又哇好多蟻喺度爬緊喎，咁點解會有啲咁現象咧？跟住過幾日就過身啦。即係喺過身之前有啲咁嘅現象發生。咁喺你哋嘅角度，你哋點睇呢件事？其實喺我個案裏邊咧，就係既有我親身經歷啦，亦都有客戶啊，佢哋都會有啲咁嘅經歷嘅。但係呢啲所謂嘅死亡經歷咧，有一啲咧，其實佢係曾經我哋講嘅死過翻生，但係佢又真係見過嘢。即係我哋講嘢就係講鬼啦，或者阿飄啦咁樣樣。即係佢曾經死過翻生，先話得翻俾你聽，佢見到啲咩啫？係冇錯。咁仲有啲咧，其實就唔係叫死過翻生，係見完之後咧，真係就過世啦，即係真係走咗嘅。我其中一個案例咧，就係新冠啦，我哋國內2022年嘅年底咧就開放翻啦。咁有啲老人家70-80歲嗰啲咧，即係中咗咧，真係好危險。嗰陣時啲老人家走嘅都好多。咁我有一個客戶咧，咁佢就好有孝心，佢爸爸已經89歲。但係當其時未中新冠之前咧，即係自己行得走得啦，可以去飲茶啦。咁但係中咗新冠之後咧，佢的而且確食咩藥都冇效，個肺真係白晒。咁到最後，佢真係見到嘢。我記得嗰年係大年初二嘅時候，佢見到啲乜嘢啊？佢見到有兩個人，佢話好似黑白無常咁嘅。咁佢爸爸係好有文化，一個學校嘅校長嘅，咁所以佢咧應該呢個形容係冇錯嘅。咁其次咧就係佢當時個爸爸都好嚴重啦，佢係戴嗰種無創嘅呼吸。即係嗰啲面罩係無創性，即係有啲人要開個喉啊嘛。因為年紀太大，佢就戴無創嘅。當時佢晚黑好似7-8點，咁啊佢打電話俾我，就話：哎呀，我爸爸好似見到啲嘢啊，佢好驚啊！我打開佢個罩吸氧罩嗰度啊，咁佢已經震晒口啦，講嘢都。咁然之後就話：佢話見到兩個嘢行埋，佢想捉佢走啊，仲逼佢飲啲水啊咁。但係其實會唔會係發夢咧？望見㗎。望見清醒嘅時候擘大眼望見。講俾你聽，佢話佢就喺嗰度咧，就喺嗰個地方，就係行緊埋嚟㗎啦咁樣。佢個女就話：我聽佢咁講，我即刻喺邊度？喺邊度？我幫你趕佢走咁。佢就喺嗰度，就喺嗰度咁，好清晰。咁當時佢仲第一時間就話：哎呀，師傅，你可唔可以今日過嚟幫下手，救救我爸爸咁樣樣？咁當時其實我真係去咗醫院嘅。亦都去幫佢做咗我哋所講嘅儀式啦，或者叫法事咧，係幫佢闖呢個關。結果佢係冇事咁，但係呢個闖關咧，首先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我可以再深入講有。我去到現場嗰間醫院啦，其實係好高科技嘅，鐘南山你哋知道啦。知道。嗰間醫院係鐘南山負責嘅醫院，咁啊佢到最後嗰間病房係獨立病房嚟嘅，裏邊其實按道理好乾淨啦。你入到去會唔會有個感應？咦，呢度有啲唔對路喎，咁樣嘅嘢。會嘅，因為嗰啲牆咧灰灰暗暗，啲燈光暗暗咁，好似60-70年代嗰種感覺。但係咪間間房都係咁㗎？其實唔係，係嗰度嗰陣時突然間啲光啊係打唔到落去，好似有層迷霧喺裏面。即係好似喺嗰個範圍度，好似有一個氣場籠罩住咁嘅感覺。咁然之後我入到去之後咧，我見到佢爸爸咧，咁然之後我睇佢個心率各方面點啊，咁一睇啲心率咧冇幾多，血壓啊高壓低係咪即係有部機㗎？冇乜㗎喎。咁我話喂，係咪你爸爸冇夾好啊？快啲叫個護士嚟整啦！咁啊叫咗個護士嚟一整，哇！結果啲高壓低壓都係幾十，咁啊睇見佢啊有氣出啊冇氣入，咁戴住個口罩，咁啊見到我咧好似定啲，咁佢就話：爸爸唔使驚啦，師傅嚟咗啦！我見到佢爸爸咧，我話定啲嚟，咁醫院咧又唔可以點香啦，又唔可以燒嘢啦，咁我只能夠帶住把法扇，咁啊去請師公啦。幫佢施法啦，咁現場咧我亦都唔能夠俾嘢佢飲喎，因為佢戴個口罩，加上佢咁危險嘅情況，我驚我俾啲咩佢飲咧？俗親啊，陣間第一俗親啦，第二如果佢有啲乜嘢賴咗我，係咪俾嘢佢飲啊？我冇俾嘢佢飲。即係正常，如果你做呢啲嘢咧，可能係會飲下嘢嘅。有啲嘢會飲落，但係我唔俾佢飲。我跟住就幫佢淨宅啦、請塵啦，用法去加持佢啦，懸空去對住佢身體嘅部分做一啲。寫一啲嘢落去。嗰日大年初二嗰日好凍嘅，做完晒之後咧，現場嘅人都話：間房好似突然間光咗啦。
成間房啲迷霧散咗。嗯，然之後我就同佢個女講，我話你睇下你爸爸個面色開始紅潤啦。佢話係咩？咁真係紅潤喎。我話仲有話你伸隻手去你爸爸個背脊嗰度，你摸下係咪出咗汗？跟住佢一摸，佢話係啊，唔單止個背脊個額頭都出汗啦咁。佢話係好定唔好？我話梗係好啦，我將佢體內嘅虛寒嘅邪氣逼咗出嚟啦，將我哋啲本門嘅正能量入咗佢身體。咁佢其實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出現咧？其實呢叫陽氣嘛。嗯，人咧係咁嘅。當你出世嘅時候，我哋講叫做少陽啦，即係講陽氣嘅少陽、中陽、老陽，即係年紀大啦。跟住咧就叫少陰，到最後叫老陰咧，即係個陰卦嘅坤卦全部都陰爻啦，就已經係同陰氣係一體啦。所以人咧到老嘅時候一定要扶陽啦，一定要食暖嘅嘢啦，一定要着多啲衫咧，其實就係扶陽延壽嘅作用。哦，即係同飲食又有關係嘅。所以人到老咗之後，點解有啲人臨終之前係會見到嘢咧？因為佢陰氣已經好重，陽氣基本上冇啦。呢個臨終前就唔關年紀事啦，唔關係咪老人家事啦。因為好多留言咧就係講咩咧？佢哋就係話好多親人啦，即係唔好理年紀啦，有時就過身前又見到啲嘢啦。有啲又話自己會喺個身體度出咗嚟，又望得翻到自己嘅喎。佢個魂出咗嚟咯。係啊，係望得翻，有啲係翻得去，有啲翻唔到去咯。係啊。咁啊講翻頭先嗰度就係。到第二日，佢個女反饋翻俾我聽，就話所有嘅指標亦都正常。後嚟我再做翻一啲儀式嘅時候咧，佢咧基本上到當年嘅16定17啦，大年17就可以出院。咁當然啦，佢畢竟年紀大啦，過咗一年之後佢90歲啦。2月2就龍抬頭啊，過埋個大節，2月3走嘅。咁當時我都同佢講過，喺22年嘅年底，即係準備過農曆年之前，我話你爸爸可能就差唔多噶咯喎。如果你想佢再長命一啲嘅話，就要再做一個儀式幫佢延壽。佢話都唔使啦，咁佢都見到佢都好開心，同埋而家我都唔想佢咁辛苦，因為雖然在生能夠出入到，但係已經不如以前啦。喂，咁樣如果照你哋嗰個理解，其實呢啲叫做陽壽，其實未盡嘅，只不過係因為受到啲病痛嘅影響，可能會攞走佢，咁嗰啲鬼差啦，先至會嚟嘅啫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佢唔係話時辰已經到啦，時辰到根本係咪已經冇得逆轉嘅咧？其實都唔一定嘅，時辰到咧係一個大數，對於大部分人嚟講。咁如果你需要特殊嘅人群、特殊嘅能量嘅人去幫助佢咧，可以係延長一啲嘅。即係我哋細個睇《西遊記》都有啦，呢個唐王李世民去到地府，本身閻羅王就要想攞佢命㗎啦。咁啊後嚟咧個判官喺嗰度咧加翻話，貞觀幾多年後嚟，佢貞觀好似20幾年、30幾年先可以再走嘛。所以其實有啲嘢係可以做手腳嘅，但係後嚟你都要補翻啦。後嚟佢都要人哋送翻啲金瓜去地府啊，同埋還翻一啲叫做陰債去幫佢平翻呢件事嘅。哦，即係喺你哋角度，其實係有咁嘅事件嘅，係有唔係每個人都做做得到。你要第一揾到高人啦，同埋你屋企亦都有咁嘅條件啦，去做一啲咁嘅嘢啦。咁其實點解會有啲咁嘅現象咧？即係臨終前點解會見到話，喂，好多攤檔啊，好多蟻啊，點解會咁咧？呢一啲咧就係一種我哋講嘅叫外應。其實唔單止睇到蟻嘅。係屋企嘅冰箱啦、電燈啦、車胎啦，會突然間壞嘅。沙發即係唔關止淨係睇到嘢，身邊係有親人嘅。咁我哋親人乜嘢都見唔到嘅時候，佢就話對面有啲乜，對面有啲乜。如果佛教講嘅就係靈界或者中陰身嘅嘢啦。係啦，中陰身我都聽過嘅，因為中陰身都話會見到一啲強光啊嘛，有一啲留言都話見到一啲強光啊咁樣。但係咧，你頭先講有螞蟻有咩搬家啊嗰啲叫做生活嘅異象啦。其實呢啲我哋玄學嚟講咧就叫做外應。我哋睇一啲故事啊、古代嘅小説啊，出兵之前突然間喺軍中嗰個大旗斷咗，咁可能要死大將啊，係會有咁嘅講法嘅。所以呢啲喺我哋講就叫外應。咁我記得有一年有個朋友，佢係一個大醫生嚟，去問婚姻，攞3個麻錢去搖一個金錢卦啦咁。佢當時就唔係好想搖，咁嗰日咧佢就請我食飯，旁邊咧就有個侍應唔小心打爛嗰組橡葉瓶，砰打爛咗。咁呢個叫外應。我當時我話你唔使搖啊，咁佢當時好啱佢講。做咩唔使搖啊？我家仲諗住搖啊！我話唔使搖啦，你呢個姻緣冇噶啦，佢唔會再嚟揾你噶啦。係咩？我打爛咗咯，已經咁。呢個外應。OK。咁結果到後嚟佢話：哎呀，真係佢唔翻轉頭啦。
咁啊結咗佢有時就，逢係問卦啲嘢，我都有時唔敢問啦。到時唔知邊個又行咗出嚟，咁有啲乜嘢咪好大鑊咁。即係其實你嘅專業就除咗風水命理占卦，仲有咩啊？好多嘢。手面上啦。咁你點去睇輪迴呢件事咧？因為有一個人留言咧，就係話佢個細佬死咗，咁佢又不停念一啲地藏王經，往生係。係啦，不停念地藏王。咁又有一次就發夢見到佢細佬走上去同佢握手啊，傾好多嘢，但係細佬同佢講嘢，佢係聽唔到嘅。跟住過咗幾年，呢個姐姐就有咗 BB 啦，生出嚟咧個生肖咧就同佢細佬一樣嘅，好多嘢都同佢細佬好相近嘅。咁佢又話：咦，個細佬其實投胎咗做佢嘅。其實有輪迴嘅，大家其實去上去查一下咧，其實已經好多再生人，你聽過未？再來人，我聽過再生係嘛？即係再生就我原先去打個仗嘅，然之後咧我而家投胎到你屋企，咁我啲戰友仲喺邊度？我喺邊個地方？我講翻出嚟㗎嘛。係講翻出嚟，你叫咩名？甚至乎咧，比如講佢係講普通話嘅，但係嚟咗你個家庭係講粵語，但係佢竟然幾歲可以識講當地嘅俚語或者土話，所以呢啲叫再生人。其實人係有投胎呢件事嘅，係。咁但係咧就有啲係投胎好快，但係大部分人咧，據我所了解咧，就係話好多而家出世嘅人都係唐朝嘅時候咁耐投胎，係㗎，係咩？你唔係話一個蘿蔔一個氹咁嘅。喂，你人走咗唔係人投胎做人噶嘛？我哋講有六道噶嘛，係咪？有呢個阿修羅道，有呢個魔鬼道，係嘛？咁啊，仲有昆蟲啊嘛。咁就有昆蟲，唔代表為我係昆蟲，呢世昆蟲啫，下世我係做昆蟲噶嘛，係咪？佢哋都會好似我哋玩遊戲咁升級打怪噶嘛，佢都會係進入一個輪迴裏邊嘅。所以點解會人會有啲大部分唐朝以嚟就係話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生物都會投胎。照翻你咁嘅理論嘅話，咁佢上一世係昆蟲嚟喎，佢冇理由記翻唐朝嘅嘢啊，係咪應該記翻佢昆蟲時候嘅嘢咧？如果係講佛嘅話，佢係好多生啊嘛，所以佢會展現唔同嘅嘢出嚟。咁而且佢亦都會有部分嘅記憶。好多人就話：你依家你今世咁叻，有啲人話賽車啊。佢點解咁犀利？人哋一學曉咧，有啲唱歌又咁好啊，或者好多技術性嘅咁好咧，其實佢前世已經咧學咗嘅。又講翻風水啊，即係我哋已經講咗啲人過世啊。咁其實我睇過書咧，啲人講話喂，風水係咩咧？我唔知啱唔啱啊。佢就話其實係幫人哋揾墓地嘅，就避開啲風，避開啲水，等嗰啲墓地安樂啲，就唔使俾啲嘢走過。有咁嘅講法。風水嘅講求咧，個藏風聚氣。係咁啊，藏書講咧就係話，即係佢乘風則來，介水就則止啊嘛。咁其實佢就係講嗰個地方要接受咗天地之靈氣，然之後咧再通過先人嘅骸骨咁去發射啲能量咧，去俾佢後人嘅。喂，咁啊啱啊！咁你唔好走住，我哋下一集就講一講風水先，好唔好？好。